喂，大家好啦！咁我之前咧就因為上一次嘅地獄級，即係呢一隻嘅企角，我冇打到啦上次，咁所以我今次咧就狂打咗好多隻嘅，咁其實都打咗70幾次啦，咁其中有大概6、7鋪死鬼咗嘅，咁因為有啲即係第一關咧，即係你知啦，老壇都係攻高噶嘛，咁可能咧就第一鋪咧就冇啦啦天降一個全體咁樣打死咗，咁後邊咧就即係儲唔到技，即係我用盡所有辦法都儲唔到技，咁所以咧就瓜位咗啦，係啦，咁我今次咧就打咗好多隻啦，咁我打到 CD10，咁咧咁應該係人都知道企角係 CD8咧就滿等，即係滿技啦，唔滿等啦，咁而家就咁希望咧，即係因為什麼之前咧就定咗個嘢，就話即係如果你將5隻同一個技嘅一齊去食5隻啊，同一技去食，咁有可能咧升超過一技嘅。咁我唔知道佢咧今次咧就升幾多啦，因為我而家 CD10，如果佢升 CD2咧，咁我就滿技啦，咁咧就睇下而家升唔升技咯。咁如果唔升技咧，我又要再食石打咯喎。佢升兩隻，升兩技，你升兩技咧，回饋兩食送俾你。升兩技，要頂你個肺，好嬲啊！好，咁之後我會再cut片嘅，即係我會喺 CD9，即係有多5隻嘅時候咧，咁我咧就會再去食，即係再喺鏡頭下再食，然之後再剪接翻呢一段食到 CD9嘅片去一齊食，即係剪片剪到好似係啱啱好咁，即係有10隻咁樣打啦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我會剪片嘅，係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嘅地獄級咧，我都已經係即係2次啦，我都有打到俾大家睇嘅，同樣咧都係用呢一條隊啦，係啦，咁呢一條隊就有啲人話難，有啲人話初料食到佢滿技嗰把聲啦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靜心咁欣賞呢把聲音。阿標可以大聲少少先啦，個聲音即係背景聲音。